各位姐妹大家好。嗱，喺一個嘅電視嘅清談節目裏邊主持人咧就訪問一位好出色嘅跳芭蕾舞嘅舞蹈家咁就話題咧就唔知點解就扯到關於食嘢喎咁主持人問佢啦：你最中意食乜嘢啊？咁樣咁呢個舞蹈家咧就話即刻佢話：最中意食雪糕啊！主持人就話：雪糕啊，哇！雪糕咧好高熱能嘅喎你點樣平衡呢個即係嗰個身形食雪糕嘅呢個誘惑係咪可以咁話呢個舞蹈家就話咧：我上一次食雪糕咧係20年前。嗱各位兄弟姊妹係咪？的而且確咧，雪糕冇錯，佢好中意食，係一個誘惑嚟嘅但係咧，佢有自己嘅立場，有自己咧願意努力實現嘅跳芭蕾舞嘅呢一個嘅理想。於是咧，佢有足夠嘅能力咧，可以退卻誘惑。咁今日咧喺福音裏邊，耶穌三退魔誘耶穌咧唔係要有啲咩理想咩要做到啲乜嘢好出色嘅嘢唔係。耶穌一而再，再而三嘅堅持肯定嘅，好簡單。自己天主子嘅身份，即係天主所愛嘅呢個身份，因為我係天主所愛嘅，我唔需要證明啲乜嘢唔需要咧按照魔鬼嘅話你做呢樣做嗰樣去證明自己話咧要完成呢啲嘢，天主先愛我嘅。咩誘惑咧？呢三個誘惑咧真係咧人生裏邊一般都離唔開嘅。第一可以話係財富嘅誘惑。第一個誘惑咧就係大家睇到，即係將個石頭變為餅啊嘛，係咪？耶穌肚餓嘅喎，於是有啲人話：喂，肚餓食嘢點算係即係唔係罪嚟噶嘛？係嘛？冇錯即係耶穌冇能力將石頭變麵包咧？有。耶穌係咪肚餓需要食餅咧？需要食麵包咧？需要。不過係唔係一肚餓就要食嘢咧？人同動物唔同喎動物就係飢吃渴就飲係嘛？但人咧有理性啊嘛人有思想啊嘛我可以守齋啊嘛我可以有更高嘅原因食少啲唔食遲啲食係咪而且咧而家魔鬼呢個誘惑係乜嘢你如果將石頭變麵包咧，就係如果你係天主子，即係用呢個行動咧去證明你係天主所愛嘅。所以唔係淨係肚餓食嘢咁簡單。為耶穌嚟講咧，唔需要證明啊嘛。我點解要聽你話去證明啫？咁其實呢個餅咧係一個象徵，就係講緊咧世界上嘅我哋人咧好想擁有嘅嘢，可以滿足我哋一個嘅內心嘅渴求嘅嘢，即係代表住咧世物財富要擁有但係如果係咁樣嘅話咧於是咧變成被財富所擁有唔係我擁有財富好啦，咁第二個誘惑咧，權勢呢個又真係咧好大嘅誘惑嚟嘅點樣講咧大家即係你睇下，有錢而冇權咧，啲錢都可以冇咗嘅喎因為權咧可以將你啲錢咧即係拎走咗係咪？因為我有權啊嘛係嘛？權咧好緊要點樣有權咧可以使得鬼推磨上一代咁講即係你叫鬼神去做嘢都得嘅因為你有權人人都要聽晒你話今時今日我哋呢個世界上邊最有權嘅莫過於嗰啲大國嘅總統元首係咪？係，不過大家都知道啦，佢哋首先係咪乜都做得先？都唔係嘅喎一個國家幾咁軍事強大經濟力量都係有限嘅，都要同其他國家去傾啊嘛，都有啲外交係嘛，都有啲嘢要注意雖然你咧就話我又要打嗰個又打呢個，過幾年一樣咪落台落咗台之後過咗一段時間，邊個仲記得你所以權勢都一樣會過去嘅魔鬼嘅誘惑咧就係呢啲權勢係我㗎你朝拜我啦，咁但係事實上根本就唔係佢嘅，魔鬼係呃人嘅、欺騙嘅你朝拜我就俾晒，耶穌當然唔會朝拜佢啦好啦，
第三個誘惑咧第一個誘惑係財富，係咪？第二個誘惑咧係權勢，第三個誘惑咧榮譽。點解？有錢如果一個人係有錢係有權之後，就想點啊？出名咯，係咪啊？我唔單止人哋咧要人喺人面前咧，即係人哋會喺我面前咧就怕我，係因為我有權，而且我都希望咧人哋會讚我，係嘛？嗰種咧被讚賞啦、被肯定啦、飄飄然噶嘛咁但係咧個問題喺邊度咧？俾人讚唔係罪過嚟㗎但係咧嗰個點樣得到呢個讚美咧？顯奇蹟喎，要逼天主喎，由個聖殿頂跳落嚟，喂，你唔係需要噶嘛，係咪？點解要咁啫？好啦，就算係死亡，喺死亡面前，天主係唔係一定要顯奇蹟，使到我哋唔會死嘅，使到我哋病都要好翻嘅，所有病都好翻嘅，咁先至證明天主愛我哋咧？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呢個世界上就好多人啊，即係冇人死係嘛？唔係咁樣嘛，因為我哋所信嘅天主父咧，佢嘅愛彰顯喺死而復活裏邊啊嘛，係咪？死亡唔係表示天主唔愛我哋啊，病唔係表示咧天主唔愛我哋啊。各位兄弟姊妹，呢份就係我哋嘅信仰，天主嘅愛超過一切超過一切好啦，耶穌點樣可以擊退呢3次嘅誘惑？呢咩嘅武器可以肯定我唔需要財富，唔需要權勢唔需要榮譽即使人哋鬧我都好，我知道咧天主係愛我嘅係咩武器乜嘢係佢嘅力量咧？主耶穌重複過3次，經常記載或者經常說。咩係經？聖經咯，聖經係咩？天主嘅說話咯所以耶穌咧真係天主子真係天主所愛嘅，因為佢天主對天主父所愛嘅說話咧，唔單止記得好清楚唔單背熟聖經我哋咁話而且咧係深入去佢嘅生命裏邊於是佢用天主嘅說話嚟到擊退魔鬼。佢唔係同魔鬼咧喺度糾纏傾偈唔係講天主父充滿住佢嘅內心，於是佢每一次都話經常記載。各位兄弟姊妹，所以點解我哋要咁熟聖經？其實唔係淨係背聖經金句而係我哋要熟悉同我哋講說話嘅呢一位天主父喺裏邊，喺呢個交往當中咧，我哋又肯定我哋嘅身份。第一篇讀經申命紀梅瑟咧教嗰啲以色列人教導佢哋，當你哋入到聖地嘅時候，點你哋咧有初熟之果啦，你哋去奉獻俾司祭嘅時候，你要點樣祈禱你話我嘅祖先喺大河嗰邊係嘛？我哋咧點樣又去到埃及啦？點樣又流浪啦？等等。而家咧我哋有呢個出產我哋拎嚟奉獻俾你。點解因為我哋完全屬於你嘅，你係我哋嘅天主，我哋係你嘅子民。所以呢個奉獻將個初熟之果，即係啱啱出嚟嘅呢啲，我哋拎去俾天主。所以各位兄弟姊妹，禮拜我哋捐錢係嘛？參加彌撒唔係咧俾神父冇嘢食或者聖堂燈油火蠟呢個當然係，不過更加深嘅意思係講緊乜嘢？喂，我所賺嘅係嘛？我所擁有嘅其實唔係我嘅，係天主嘅恩賜，所以我咧攞翻一啲出嚟，按照我嘅能力，按照我嘅奉獻嘅心力，我表示我係屬於佢嘅。各位弟兄姊妹，呢一份係更加緊要所以當我哋咁樣做嘅時候咧，正正就係咧喺羅馬書第2篇讀經裏面講咧，我哋口裏承認，心裏相信然後我哋通過我哋奉獻嘅一啲錢啦，或者係服務教會啦，係嘛等等咧，去表示出我係天主所愛嘅仔女即使我冇好多財富，即使我唔係一個好有權有勢嘅人即使我咧未必係好差嘅榮譽，但係我唔係追求榮譽啦，係咪咁咧？但係我係天主所愛嘅，我熟悉天主所講嘅說話，經上所在咁呢個禮拜俾大家聖經金句咧，就係呢個4章4節，經上所在，好緊要，熟悉聖經，好使到咧其中幫我哋肯定我哋做天主仔女嘅身份。做仔女做咩聽話嘛，聽邊個話？天主嘅說話每一年嘅4旬期第一主日，我哋喺教會裏邊咧都係做呢個恩選禮，係嘛？後世嘅兄弟姊妹咧喺呢個恩選禮之後咧
成為咗後洗者，向咧成為天主仔女領洗又近咗一步，呢個身份咧又近咗一步所以喺呢度咧，我好希望我哋嘅後洗嘅兄弟姊妹啦，同埋我哋已經領咗洗好耐嘅，睇下耶穌點樣退卻誘惑經上所在，等我哋都熟悉親近天主嘅說話，更深體會我哋係佢所愛嘅。好，我哋祈禱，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主耶穌基督，感謝讚美你，今日咧你3次嘅退卻魔鬼喺財富啦，喺權勢啦，喺榮譽啦呢3方面嘅誘惑你所用嘅武器靈性嘅武器咧就係天主父講嘅說話。所以你每一次第一句說話對魔鬼講乜嘢？經上所在，即係我嘅爸爸講乜嘢，我天父講乜嘢，我完全信靠佢。當我引用佢嘅說話嘅時候，我就係佢所愛嘅仔女咯，我就係一個聽佢說話嘅仔女咯。唔單止聽佢說話，我生活出嚟即使財富權勢榮譽呢啲咧，唔係我所追求嘅，我所追求我所渴望嘅就係天父嘅說話。所以主耶穌基督話，感謝你俾我哋咧一個好好嘅榜樣求你使我哋咧都能夠跟隨住你，好似你一樣去聆聽天主嘅說話，去生活天主父嘅說話。我哋咁樣向你祈禱，因為你係天主永生永王。阿們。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好呢個禮拜聖金句咧一特別，但係好簡單，經上所在，路加福音4章4節喺香港咧兒童節就係4月4號啊嘛，所以呢句說話咧亦都係呢個章節嘅數目都提醒我哋係天父所愛嘅仔女，我哋係佢嘅兒童，係嘛？經上所在，多啲睇聖經好，拜拜，天主保佑。